好辛苦，好感恩嘅就係佢終於係一個正常 BB 嘅皮膚。Hello， 我叫 Catherine 啊，咁係一個 full time mom，係暫時而家係一個全職嘅媽咪。我個女就而家啱啱1歲多啲，開心就湊小朋友就睇住佢成長嗰刻，即係學多咗好多嘢，咁就好開心啦。咁同時間因為佢其實我係一出世嘅時候就已經俾人打咗抗生素，即係醫生就話我發燒，咁但係實際上呢，我就冇嘅，咁就打咗幾日抗生素啦，咁就搞到我個女喺唔夠2個月就已經開始發濕疹啦，跟住之後未夠1個月咧就有嗰啲咩新生兒痤瘡嗰啲啊，即係成面一粒粒咁樣，跟住之後到未夠2個月就變濕疹，基本上咧我個女啲皮膚未靚過嘅。又細，即係除咗頭嗰半個幾月係好滑嘟嘟之後咧，跟住之後就又紅啦，又乾啦，即係濕疹，大家知道嗰樣嘢。跟住之後就好痛苦，其實即係因為我自己本身係冇濕疹嘅歷史嘅，跟住之後我兩邊屋企人都冇嘅。喺濕疹係對於我嚟講好陌生嘅，其實我冇諗過我個女會有濕疹呢一樣嘢發生喺佢身上咯。因為我自己嗰陣時陀住 BB 嘅時候，我即係睇所有嘢咧，我都冇諗過要睇關於濕疹呢樣嘢嘅。點不知原來我個女係有濕疹咯，即係帶咗佢去睇醫生，開頭唔知乜嘢嚟嘅。帶咗佢睇醫生之後，醫生同我講呢個係濕疹，我就即係冇諗過，居然喺我個女身上我會變咗。跟住之後就成日瞓得唔好啦，因為佢濕疹佢痕啦，跟住之後佢又好扭計啦，佢又唔舒服，跟住之後咁搞到我又唔舒服，跟住之後我又冇辦法喎，真係覺得好痛苦嘅。其實嗰陣時，跟住捱咗好耐啦，上網睇咗好多方法啦。搽嘢嗰啲都試過無限咁多罐㗎，即係20-30支係擺咗喺屋企，我諗買咗起碼萬幾2萬蚊啊，嗰啲搽嘅嘢啊，跟住之後啲人講好啊就去試啊，跟住之後都係唔得。身心俱疲就係晚晚冇覺好瞓啦，因為我個女其實正常 BB 食完瞓㗎嘛，正常係咁，但係呢，我個女就唔得啦，因為濕疹好唔舒服啦，咁佢就算瞓呢都好快扎醒，跟住之後平時呢，即係雖然佢已經唔算好扭計嗰啲嚟嘅，但係即係佢瞓唔好呢樣嘢對於我嚟講係好大嘅困擾，因為夜晚又係咁，即係每晚可能醒6、7、8次咁樣，隔個零鐘又醒，隔個零鐘又醒，跟住之後都持續咗好多個月啦。咁我嗰陣時我試咧就都係試搽嘢啦，同埋睇西醫嘅，因為其實我有聽有好多人講話中醫係得嘅，但係因為我個女實在太細啦，得嗰幾個月，我就冇諗過同佢睇中醫，因為正常中醫要把脈噶嘛，咁我覺得咁細個小朋友你去把脈其實都唔會好準確嘅呢件事，因為有聽過有啲人即係可能有啲 BB 飲咗中藥之後咧就全身發得仲勁，所以我就唔夠膽搏嘅，咁我就淨係睇西醫咯，睇咗幾次就發覺其實唔得，仲要每一次3000幾蚊埋單，我真係睇西醫都睇咗1萬幾蚊，真係冇辦法啦。但係你揾唔到解決方法，咁就唯有去做咯。跟住之後就西醫就話係啊，佢可能係比較對呢樣嘢敏感，對嗰樣嘢敏感，跟住之後就叫我哋翻屋企揾致敏源。咁但係呢，即係做勻晒，其實你都唔會覺得個成效有幾多。咁我就同醫生講話嚇，咁但係有冇其他方法？跟住佢就話嗱，如果而家外用嘅類固醇咧，其實係最低嘅 level 嚟㗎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咁仲有個內服嘅類固醇啦。跟住之後仲可以用咩免疫力抑制劑，咁一路上都仲有嘅。佢話所以其實就唔使驚嘅，你搽即係可以搽唔知幾多個禮拜都唔怕嘅連續。咁後尾我自己睇翻咧，其實嗰個佢開俾我嗰隻類固醇咧，個 level 其實唔低嘅，佢1至7級啦，7級係最低，佢開到4級俾我女啦已經，但係其實我個女得
嗰陣時得5-6個月大嘅 BB 已經要查咁高級嘅類固醇，所以其實我都好驚嗰陣時係。其實我自己就一路有，即係我自己好中意睇，即係關於即係可能營養啊 supplement 嘅嘢嘅。咁其實我都有聽過益生菌係對濕疹係好嘅，但係嗰陣時唔知太多，即係我淨係知道即係要食益生菌啦。咁我就上網睇，就試咗幾隻某牌子嘅益生菌啦。咁但係就當然冇乜成效，知道嗰個成分有啲奇怪，因為某一隻係有加糖嘅，某一隻咧有加奶嘅。咁我就覺得我就諗唔明點解益生菌要加呢啲咁嘅嘢咧。咁 Jason 就同我講話你會唔會試下 OV 呢隻？跟住之後咁佢就俾咗成分我睇，咁我就話咦幾特別喎，即係好少見咁純，跟住之後冇加乜嘢，得嚟仲要有14種菌種嘅。咁頓時嗰刻其實打動咗我去試嘅，即係我就冇諗太多嘅，因為我係好肯去試嘢嘅一個媽咪嚟嘅，即係我就覺得即係橫掂佢而家都咁樣啦，都唔會差得過而家呢個情況噶啦，我深信。佢嗰陣時係全身面啦、手腳啦、手腳腳接位啦、背脊啦、個心口都有嘅。好嘅時候就好少少咯，但係總有幾笪係紅嘅，永遠都唔會完全冇咯，仲要係有時有出水嘅。咁所以我就諗最差都係咁嘅情況啫。食咗唔會死嘅益生菌嚟嘅啫，咁就試咯。咁我就每日嗰陣時一開頭就俾佢食早4晚4各8，即總共8粒咁樣咯，就開始覺得好啲啦。好奇怪㗎，佢最開頭咧即係就算搽藥咧，搽咗2-3次之後咧，已經明顯地係冇咁快退到㗎啦。搽同一隻藥膏，但係咧過咗2-3個月之後咧，佢再搽翻同一隻藥膏咧，好得好快喎。即係雖然都係藥膏，我都知唔好嘅，但係我唔想佢咁辛苦夜晚完全瞓唔到覺，咁變相就即係少少咁樣幫佢用下，咁但係就過咗2-3個月就開始收到個效果啦，全身基本上係好滑嘅，就算我一日就同佢搽一次㗎咋，即係就係沖完涼會幫佢全身搽一搽 cream 咁樣咯，但係即係我覺得其實及早食 supplement 係好緊要嘅一樣嘢，因為咧大個咗食咧。佢就會開始掙扎，就會唔中意，即係就會選擇，即係可能有時覺得陣味唔好啊，跟住之後你叫佢做呢樣做嗰樣咧，佢就唔中意。但係我個女因為由細就已經開始去食呢件事咧，佢而家好慣㗎，即係佢會照飲，跟住之後，所以好多媽咪見到話：哇，你個女好乖啊，肯咁樣俾你餵。跟住其實呢個係由細到大嘅習慣嚟嘅，真係。咁就食埋 Omega 啦，跟住之後飲埋蘆薈汁啦。個效果過多1個月之後咧，就再進步咗嘅，即係出嘅範圍少咗，跟住之後就冇咁紅，跟住之後亦都冇咁多粒粒，跟住之後就跟咗個飲食方法同埋食咗一堆 supplement 之後咧，其實個已經唔需要係咁搽，我可以大大減少咗個搽嘢嘅次數咯，係好明顯㗎，即係尤其是橄欖油再加益生菌再加即係嗰幾樣嘢夾埋之後，我就覺得哇！係輕鬆咗好多咯，個人。因為之前咧，其實一個有濕疹嘅 BB 嘅家庭咧，其實唔淨止媽媽嘅壓力大啦，即係有時有個壓力係嚟自於長老輩啦，咁就可能啲老爺奶奶嗰啲，其實佢哋都會有説話聽嘅，即係會覺得點解以前我哋生幾個都冇，跟住之後連我媽咪都有説話俾我聽㗎。我生3個都冇㗎喎，點解你咁樣㗎？係咪你帶住個肚嗰陣時點啊？咁樣你就會覺得好傷心嘅。其實即係屋企人都唔諒解你，即係你要去湊一個濕疹嘅 BB，其實真係好辛苦。所以而家就真係輕鬆咗好多咯，跟住唔使成日要 mon 住佢，同埋覺得好感恩嘅就係佢終於係一個正常 BB 嘅皮膚啊，即係滑嘟嘟嘅，即係雖然有時會仲有少少紅，但係咧起碼我覺得一個即係我印象中 BB 嘅皮膚係應該係要咁樣噶嘛，但係嗰陣時真係足足成8-9個月。
都好辛苦咯，我覺得。因為即係睇咗咁耐，同埋我個女都親身經歷過咁耐，其實濕疹係一個免疫系統問題嚟。其實你外搞咧，其實真係點都冇用咯。即係有啲媽咪就覺得，因為係搽咗，可能關類固醇事啦。咁佢搽咗，就覺得哎呀，我一停就發，其實一定係類固醇問題。咁就乜都唔做，就同佢直接話叫做戒類啊嘛，佢哋戒類固醇啊嘛。咁但係其實係免疫系統問題嚟嘅，即係你同佢停晒所有嘢，但係又唔去調理好佢哋嘅免疫系統問題，其實就兩方面都好辛苦咯。即係個 BB 就好慘咯，因為佢冇辦法，佢又係咁發出嚟，跟住之後佢就會好痕，又好想拗，跟住之後啲媽咪又會係全晚都冇覺好瞓咁樣，就為咗捉住佢哋唔俾佢哋拗，即係大家一齊攬住唔知做到啲乜嘢。但係我就真係覺得即係睇咗咁多啦，同埋聽咗咁多媽咪講啦，其實真係我覺得 supplement 係好幫到手嘅咯，因為你個點都係要內調先至可以真正嘅治本嘅方法咯。忠告就係我覺得，如果真係開始你見到佢有濕疹或者係有啲乜嘢嘅話，其實都唔淨止濕疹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就傷身嘅嘢就唔好做咯。即係當然你如果有啲人就會覺得我 BB 都冇皮膚問題，免疫系統又冇問題，佢哋健健康康，咁點解唔可以俾佢哋有啲開心啲嘅選擇咧？點解成日要逼佢食啲唔好食嘅supplement咧？但係我自己就覺得，即係始終呢個係幫佢哋日後嘅成長打好個基礎。我自己得益咗就係學多咗好多關於營養上面嘅嘢啦，跟住之後同埋學識睇成分啦。即係因為之前其實坊間 supplement 好多，咁有時即係好多媽咪啊，或者係啲大人其實係睇廣告為主嘅。咁我覺得有時要學識睇嗰個成分先至好去試咯。如果唔係，其實賺晒錢咯。但係我自己就覺得，即係如果學多咗樣嘢嘅話，其實就終身受用咯。同埋我覺得最緊要就唔好拖咁耐咯，因為其實拖咗咁耐呢，其實有啲小朋友可能我有見到有啲媽咪個小朋友係由幾個月啦，一路到幾歲，佢都仲係有濕疹嘅。咁即係到幾歲嘅時候，即係可能細個就唔係好覺啦，因為佢哋都係屋企人就。咁但係去到讀幼稚園啊、上小學啊，其實好影響佢哋嘅自信心咯，會，因為佢哋會覺得佢哋自己同人哋點解唔同嘅？個啲皮膚都好滑嘟嘟，但係點解佢哋係會有咁樣嘅情況？因為直頭有媽咪同我講過，即係嗰個女嘅情況呢，佢5歲先發濕疹嘅，佢返到小學就好自卑咯，其實會變咗，因為直頭有啲媽咪唔識呢，佢會講話，你唔好行過去啦，即係呢下好傷人咯。即係所以我就覺得，即係盡快要處理呢一個問題，越細個搞好就越好。俾個 like 我哋啊，仲有鼓勵你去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。多謝你收睇喎，拜拜。